首先好多謝呢個男客戶啦，俾我哋錄影嘅，咁所以今日我哋咧可以介紹翻我哋嘅熱能氣化脫油同埋脫深層油脂嘅過程俾大家睇下。咁而家好 close 咧，就睇到我哋客戶咧，佢塊面裏面咧有好多油同埋一啲深層油脂需要治理嘅。咁因為屋企人嘅關係啦，唔想傳染到俾佢哋啦，咁所以咧佢都係好快脆揾咗我哋去處理呢個問題。咁深層油脂嘅處理過程咧，除咗要攞走佢表面老化嘅角質之外啦，我哋仲要係深層要處理埋佢底部嘅油脂嘅。咁你會見到我會利用呢個熱能氣化咧，喺個底部度抽取埋去，谷住喺底嗰啲油脂。而家白色冒起一點點出嚟嗰啲就係啦。咁除咗移除表面之外咧，我哋咧都會好細心幫你攞走埋底部嘅油脂，咁等佢個皮膚係更加光滑嘅。做個過程裏面咧，基本上大部分客人都會覺得好似俾少少嘢吉下咁，但係就唔會有好唔舒服嘅感覺嘅。有啲客人仲做下瞓着咗添。成個過程咧，例如大概20分鐘左右就會做起噶啦。你睇下話咁快咧，已經做完啦，成塊面咧都已經好光滑啦。咁咧，我哋今日咧錄俾大家睇，你可以睇到唔會紅唔會腫嘅，啱啱做完都係咁噶，即刻出得街。咁下次補脫嘅時候咧，我再錄多一次俾大家睇。今日講住咁多先，拜拜。